嚟到我哋住嘅地方啦，呢個係 Nest One， 佢有2座嘅。我哋今晚住 Nest One， 聽日就會住 Nest Two。入到嚟就係一啲好原始嘅，好似啲茅屋啊咁樣咯。OK， 好舒服嘅。呢啲應該係住嗰啲住宿啦，嗰啲屋仔啦。呢度餐廳，呢度應該係食西餐嘅。我哋今晚 book 個泰菜。今朝早餐嚟咗呢一間 Pronto Coffee 食。佢呢度咧環境真係幾靚嘅，係啊，對住青島最高嘅山就係呢一個啦。好靚咧呢個山。啲室外嘅環境都好唔錯，今日天氣都好好。今朝起身嗰時就好大嗰個煙霞，都幾凍，10幾度。而家就 OK 啦，出咗太陽。黐線嘅，揸咗唔知10幾廿分鐘都有啊！上山，越揸越驚，好驚啊！上到嚟呢度有間 cafe， 睇個山近啲咯。風景係好正嘅，好彩有呢個中途點，我哋可以落車。呢度有間 cafe 同埋有啲 homestay 咯，但係我覺得住呢度係勁唔方便咯，因為上嗰個山真係我都揸得有啲驚。上咗山有間叫做班利樹 homestay， 有間 cafe 喺度飲嘢。呢度係好近望個山，呢個山就叫做代暖，下面就係呢度 homestay 住嘅地方啦。靚嘅呢度。呢間就係 Nest Two， 我哋琴日住嗰間屋啦，拜拜啦！而家我哋走啦。一般啦，麻麻地。佢空地就好大嘅，但係冇乜設施咯。跟住啲職員啊，覺得啲 service 麻麻地，即係冇話基本上冇人理㗎。你攞咗鎖匙咧，我哋琴晚食完飯咧，好黑翻嚟咧，都冇啲職員話誒俾個燈你啊，或者係帶你翻嚟啊，諸如此類咯。Anyway。唔知係咪應該係咁樣咯？嚟咗呢間叫 Atmosphere 飲咖啡食早餐，佢好靚，對住個山，哇！個山今次呢度仲正宗仲靚。喺度食埋嘢就諗住走啦，揸車返清邁。呢個景真係無敵靚，舒服，超舒服。呢個山，呢一個位置係睇得最清楚呢一個山個形狀。呢一座代暖
全泰國第2高嘅山，超靚呢度。